係啦，葉女士，你之前有啲咩問題啊？係瞓落張床就暈係啦，咁呢個問題幾耐啦？ 2個月。係啦，咁暈即係每一次暈幾多秒啊？瞓落去哇！好耐喎，起碼有成2個幾字啊。2個幾次都幾耐喎。係啊，咁之後會唔會引起一啲想嘔嘅感覺啊？想嘔。即係瞓喺張床度又暈又嘔咁樣，想嘔。係啊有。冇錯啦，咁呢2個幾月你點樣醫啊？食咗我醫師嗰啲藥就冇事，即係少暈。係啦，食咗啲藥啦，同埋咧就做咗啲手法啦咁樣。嗯。係啦，咁你食咗幾耐藥啊？你食咗1個禮拜藥啫嘛。係啊，食咗一個禮拜。咁你之前嗰2個月暈咧，你有冇點樣醫過啊？冇醫過。即係你覺得唔係好嚴重就？唔係，我成日以為係耳水唔平衡。哦。我睇過西醫寫話我耳水唔平衡啊，即係食咗成個幾月，哇！我心諗唔對路啊，次次嚟到佢都話我耳水唔平衡，都係俾啲藥丸我食。我睇到醫師嗰啲 Facebook 咧，咦咩叫耳石症，同我呢啲一樣嘅，咪所以呢度睇咯。就對號入座，就覺得自己係耳石症。係啊。哦，咁你真係耳石症嘅，你真係耳石症，因為耳水不平衡咧係唔喐都暈嘅，你就唔係嘅，你係喐先暈嘅。係，我瞓喺張床度就暈。冇錯，咁樣就係一個耳石游離症咯。係啦，咁經過咗復位之後咧，你就有90%嘅耳石都啱翻位㗎啦。不過咧，你瞓低咧轉向左邊咧，仲有少少暈嘅。係啊。咁我就會教埋你做一個咧側半規管嘅耳石復位咧，咁你就會應該好翻好多㗎啦。你今晚就試下咯。好啊。OK，好啦，好。